共和國印記見證物啊！好犀利喎！如果大家嚟咧，記得要攞一張啊！其實佢有兩款嘅，咁我覺得呢款咧前後都有呢一個介紹説明咧比較好啊！咁啊，千祈唔好錯過嚟咗嘅話咧，一定要攞啊！唔攞咧蝕大底啊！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時間咧2點唔係3點34分啊！今日咧好凍，15度。喺邊咧？嗱，E 出口環市東路，大家可以估下呢個地鐵站。你睇下頂上面有把超級大嘅風扇啦。唔知你有冇觀眾估到我喺邊？咁唔係關子啦，我喺歐莊站。歐莊站 E 出口。今日咧去邊？今日咧帶大家行一下華僑新村。跟住如果允許嘅情況下咧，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粵劇名伶紅線女嘅故居嚇。呢個就係地鐵歐莊 E 出口站。好啦，咁如果大家翻嚟咧，亦都可以跟住我嘅呢個路線嚇，由呢個地鐵出發，大概行約莫10分鐘唔到嘅時間咧，就會去到華僑新村噶啦。咁咧，亦都沿途啊，我哋睇一睇歐莊立交環市東路呢一邊咧有咩變化啊？其實咧應該係冇咩變化嘅。變化最多嘅咧係咩咧？其實就係我哋而家面前睇到嘅呢一個龍門架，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喺呢個架啊，限高4.3米啊！呢啲咧啲牌係咪見到同隔離嗰個3.8米咧差好遠啊？好新係咪？冇錯啦，好新嘅。點解咧？因為呢個龍門架咧成日俾人撞啊！每逢夜晚黑咧，呢條路上邊咧就會有好多嘅啲大車經過，啲貨車。咁撞龍門架呢件事咧，喺歐莊立交呢度應該係常見嘅意外，可能1個月啦都會有一兩單啦。咁我之前睇到啲叫做資料嚇，就話咧其實歐莊立交呢一條立交橋咧，其實係當時咧叫做廣州咧往東發展嘅一個非常重要嘅一條道路嚇。因為咧之前大部分嘅廣州城區嘅發展咧都停留喺舊城老城區嗰邊啦，即係話越秀荔灣呢邊。咁往東咧，其實應該都係近20年左右嘅事情啦。即係話2000年左右打後咧，我哋嘅核心咧先至一直往東遷移嘅。咁呢條橋咧其實咧就算係打通咗老城區同呢一個天河區之間嘅呢一個通道。咁所以咧，其實無論係放喺以前定係而家都好啊，環市路咧始終都係作為廣州嘅一條重要嘅主幹道啊，同呢一個東風路一齊並列為廣州咧最重要嘅一個主幹道。所以咧，其實呢條橋對於廣州人嚟講咧，應該算係意義非常重大嘅。見證住我哋嘅廣州 CBD 咧逐漸咧往東發展啦。而家就一直都仲係向緊東延伸緊嘅。廣州咧呢2日又進入咗呢個急凍模式啦。前2日咧其實我哋都仲講緊話
我哋嘅天氣咧，可能講緊係有大概20度左右啦。咁而家咧一個唔小心咧，直接就變咗15度。咁終於都感受得到入冬嘅氣氛。咁但係咧睇到啦，馬路上邊咧呢啲樹花仲係好燦爛咁開住嘅。咁所以咧，其實確實啦，網上面成日都開玩笑話，廣州只有2個季節嘅啫，夏天同冬天，冇錯嘅。或者過多幾日咧，我又要着翻短袖衫噶啦。咁喺廣州咧，着短袖過年咧，唔加外套呢件事應該近3年嚟啦，都時有發生噶啦。我印象中就係上年嘅春節，同埋再對上一年咧，我基本上都係着短袖衫啊。冇錯，就係外邊笠一件薄薄嘅外套，跟住咧一返到屋企就要除低佢嗰種狀態。真係好鬼死熱，今年就唔知會點啦。呢個路口車比較多，人比較多咁我就唔衝紅燈啦。呢度咧其實先烈中路。咁呢度有塊圖就係話呢個屬於係黃花崗嘅呢一個叫做科技園國家高新區喎。咁好多嘅相應嘅乜局喺呢邊咁呢邊咧，其實我哋係好少去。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安排時間過去嗰邊睇一睇同埋咧，我哋有得答住我哋嘅粉絲啦。咁其實如果粉絲想去睇任何地方，或者去某一啲特定嘅即係指名道姓去到某個地址門牌號，想去睇翻相應嘅一啲現狀嘅話隨時同我講，我都會盡力去安排，盡快安排嘅。咁之前咧有粉絲就話可唔可以去睇下中大咁我睇到嘅，咁我亦都回覆咗，唔係唔去馬上就要去啦。但係點解會咁遲咧？因為而家嘅中大咧就同以前唔同噶啦。中大咧以前咧，我記得偷雞咧都可以入到去嘅，但係而家咧佢係實行咗呢一個封閉式管理，所以咧星期一到星期五咧佢係唔對外開放嘅。咁只有週末咧先至可以開放。咁所以咧就要提前預約，仲要搶號。所以咧我就拆咗好幾日啦，終於都拆到咁咧就會喺即將馬上嚟臨嘅週末咧，我就會去拍攝嘅。所以咧大家就期待一下。中大其實都好精彩㗎。所以咧只要係粉絲發出嚟我哋咧肯定係會有求必應嘅。想睇邊度咧，即管話俾我知。對面咧就係遠洋賓館啦，4星賓館。不過咧講句實話，就係自從呢一個廣交會咧搬離咗呢一個叫做市區去咗琶洲之後咧，咁其實我哋講市中心呢邊咧啲傳統啲酒店包括洋賓館啦、花園酒店啦、白雲賓館啦等等呢一帶嘅呢啲酒店咧，生意其實係差咗好多。咁我覺得就算係一個城市嘅發展，你必定要經歷嘅一啲陣痛啦。呢個過程其實係冇辦法嘅。咁
咁呢啲資源咧，其實更好地咧就將佢釋放出嚟咧，俾我哋平時過嚟廣州咧旅遊嘅一啲遊客。呢邊係電子大廈。咁呢度咧有一間唔係茶餐廳㗎，但係咧預彩據我嘅記憶咧，好似係已經冇喺度做啦，唔知係咪又重新開翻？唔係茶餐廳咧，呢個就算係廣州非常之傳奇嘅一間茶餐廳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翻嚟試下，出品咧其實係唔錯嘅。環市東路咧，其實就每一步都好靚啊！我覺得一步一景致。即係我自己覺得呢邊俾人嘅感覺就係咧，呢個地段真係太好啦！由細到大覺得呢度係我住唔起嘅，係有種咁嘅感覺。呢邊就其實變化最大嘅就係只有假日廣場唔係應該叫假日酒店啦，就係呢度啦。咁咧而家咧就變咗一間連鎖快捷酒店啦，同埋叫廣東省藥品交易中心。遙想起10年前啦，其實我都喺假日酒店咧，即係公司培訓咧，就會租佢哋嘅場地嘅。無奈咧，後邊因為經營問題咧，佢哋成棟呢一個建築咧就退咗租啊，唔知係賣定係退租啦反正就冇做，幾可惜嘅。呢邊咧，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嚟啦，華僑新村。我覺得其實咧，我哋嘅觀眾應該對華僑新村應該係比較熟悉㗎。好大風啊！咁喺呢度咧就以前由細到大咧都充斥住各種各樣嘅你話都市傳說也好啊，恐怖故事也好啊。呢個叫咩？共和國印記見證物啊！哇，好犀利喎！繼續講翻啱先咧，就話細個好少嚟啦嚇，因為咧大人成日都嚇我哋嘅，就話唔好去嗰度啊，好恐怖㗎咁。每次咧睇到呢一啲咁復古嘅一啲路牌咧，我都忍唔住要行過去睇下。我覺得比較適合同埋比較符合我嘅審美咧，就係嗰啲20世紀80-90年代嗰啲比較老嘅一啲我哋叫 decoration 啦，
一啲裝飾啊，一啲路牌啊咁樣咯。嗱，呢度做咩咧？好嘈啊！就係喺度做緊呢一個叫做英歌舞喎。哦，明啦。嗱，我哋行過咗呢一段之後咧，我再同大家講。好啦，冇咁嘈啦，我同大家講講呢個係咩啦。其實呢個咧應該係跳緊呢樣嘢咧，叫做潮汕英歌舞。咁咧係屬於潮汕地區嘅非遺文化啊。咁啊有啲似我哋舞龍舞獅啊，但係咧即係形式上似，但係咧內容唔一樣。簡單去理解呢件事嘅話就係咁啦。咁而家要搞呢樣嘢咧，佢哋呢個地方應該咧係做生意啊，賣茶嘅，叫新聞發佈會啦嚇。咁啊呢邊咧會有好多塗鴉牆啦，其實算係呢一個華僑新村咧而家嘅一個非常大嘅看點嚟嘅。哇！呢邊呢啲花好靚喎，咁個觀眾知道呢啲係咩花？請教一下大家。如果有人知道啊，將佢嘅名咧打喺我哋嘅評論區度啊。嗱，華僑新村咧其實係冇地鐵㗎，咁啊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我哋啱先行嘅嗰個由歐莊地鐵站行過嚟，但係咧我覺得住喺呢度嘅人咧根本唔需要地鐵。點解咧？你睇對面呢啲咧啊，全部都係一棟棟獨立嘅別墅啊！嗱，咁喺我嘅左手邊咧有文化介紹嘅呢啲咧，其實就係叫做華僑外國語小學啊，而家叫做華僑外國語學校。華僑新村咧，我覺得係各方面都做得好好啊。而家咧，基本上咧都係啲有錢啊，又有頭有面啊，先會喺呢度住嘅啫。因為咧呢啲咁嘅別墅啊，我哋之前有即係去問一問價錢啦，即係好奇啦，純粹咁啊嚇一大跳啊！如果陣間有機會行過啊一啲中介行，都同大家去八卦，睇下幾多錢。反正我就好震驚啊！呢度有名人名錄啊，有粵劇名伶大師紅線女啦，
馬師曾啦，畫家啦，描本啊，秦牧啊，好出名啦。秦牧嘅散文啦，我哋細個讀書都有睇啦。建築師啦，哇，太多啦！感覺咧，呢度以前咧都算係一個廣州地標啊。嗱，咁我哋咧睇睇路牌先。路牌就話咧，紅線女舊區往呢邊走啊。OK，咁我哋就往呢邊走啦。嗱，冇錯噶，路牌咁樣指噶。咁呢個我國語學校咧，就喺正呢一個華僑新村嘅最高位啊！我唔知算唔算係啦，應該算係吧。即係好似係類似於山坡坡頂咁樣嘅位置，喺正中間嘅。呢個就係啦，呢個係佢後欄。嗱，2步路就到啦。咁我哋咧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咧，咁我哋就行入去。今日應該係開放嘅。好，嚟到啦，呢度就係紅線女舊居。從57年到21年啦，大師紅線女都係住喺度嘅。OK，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入嚟轉一轉。哇！門口啲金魚啊，都幾大條啊！咁入去咧係要着鞋套㗎，俾我少少時間先，我着個鞋套入去啊。好啦，咁我哋正式入嚟啦。呢邊係練功房。
呢個位置係客廳哈，接待過周恩來喎，接待過周總理，好犀利。中西風格係粉紅色啊，好新穎啊，好潮流啊！呢邊呢係飯廳，呢個茶具咧好犀利喎！傅莫斯科時候57年攞到嘅，不過呢一套係後邊人哋送俾佢嘅。哇，好犀利啊！透明琉璃藍色嘅，裏邊係外邊咧係鎏金嘅。呢個係廚房，呢個係佢練功嘅鋼琴。好，然之後咧，我哋上去樓上睇下。係呢條金漆嘅旋轉樓梯，非常大氣。呢一幅咧係98年林榮為呢個紅線女畫嘅一幅非常之靚嘅畫像啊！唔係喎，呢個應該係佢老師啊。下邊睇到介紹，又唔係喎，呢個應該係佢嚟嘅，睇錯咗。呢幅咧全家福哈，呢啲影像非常珍貴。夏寶電視機非常經典啊！哇！呢個雪櫃犀利啊，華領牌。唔知道有冇觀眾咧係同款㗎？屋企有一台。呢度係書房啊。哦，唔係，啱先嗰度係書房，呢度應該係佢嘅起居室。有服裝間。呢啲就係紅線女大師嘅一啲表演嘅珍貴影像啊！
不過呢啲應該咧，大家喺網絡上面都揾得到。嗱，咁上面呢度咧就係一個主題展嚇，就係呢個刁蠻公主昂駙馬嘅呢一個叫做主題展啊。哦，大家可以睇下，上年啱啱係誕辰100週年。呢邊係啲藏書啊，關山月。哇！真係博覽群書啊！呢啲咧係一啲舞美設計圖，手畫嘅。哦，就係咁樣畫出嚟嘅。哇！呢度有套好靚嘅金絲戲服。嗱，仲有一個道具黃金簡，哇！好犀利。之前咧，我睇網上咧，呢度仲會有一個位置啊，啱先應該冇開放嘅，就係咧佢會有一個佢嘅戲服嘅叫做收藏間啊。咁啊，今日我哋見到啱先係冇開嘅，比較可惜啊，睇唔到啦。就喺呢度。咁基本上我哋就行完啦。
我哋攞張呢個榴蓮啦。除咗喺度先。好啦，咁我哋就參觀完啦。嗱，咁啊今次咧通過視頻咧帶大家睇一睇呢一個紅線女嘅叫做舊居啊。如果大家嚟咧，記得要攞一張啊。其實佢有兩款嘅，咁我覺得呢款咧前後都有呢一個介紹説明咧比較好啊。咁啊，千祈唔好錯過。嚟咗嘅話咧，一定要攞啊！唔攞咧，蝕大底啊！好啦，跟住我哋會繼續咧喺呢個華僑新村裏邊咧，再轉一轉啊！咁啊，睇一睇華僑新村嘅一啲風光啊！咁其實咧，我上次嚟嗰次咧，咁我覺得呢度咧個面積嚇，其實就真係好大，而且咧有非常多嘅一啲錯落有致嘅一啲道路嚇，所以咧喺度行咧影下相啊，跟住傾下偈啊，咁啊邊行邊傾，其實都幾舒服嘅。最關鍵呢度咧夠晒安靜。咁啊，甚至咧最近我會見到有啲社交平台上面咧會有人拍視頻，就話有啲別墅咧就開始放盤添。咁呢樣嘢係令我幾驚訝，因為咧正常嚟講喺呢啲地方同樣都係個問題，就係話唔係我哋有錢想買就買得到㗎。呢啲仲有私家洗車房添，犀利啊！不過呢啲咧就係可能即係保養得冇咁好。我見有啲咧前面嗰啲啊，大家去睇下對比下，保養得好嘅。保養得好嘅咧，就係好似呢啲咁，重新裝修過晒。哇！呢一棟千禧居好霸氣喎。上次咧我見到話放盤嘅，好似就係青色瓦頂嘅呢一棟啊。我認得佢，跟住話佔地面積好似係800幾方，唔記得啦。反正咧超級無敵大啊！
呢啲咧恐怕你一時三刻咧賣唔出㗎。如果賣得出咧，犀利啦！個中介可以收天價佣金。呢個門口咧睇起身就簡陋嗰啲啊，不過咧勝在咧就係原汁原味喎。睇睇啊，望一望啊，裝一裝。然之後隔離呢棟咧，哇！呢棟真係靚，我覺得睇佢呢一個窗花咧，我覺得佢係上個世紀60、70年代嘅作品啊。呢個好明顯嘅呢一個時代式嘅標誌啊，係咪叫包豪斯風格？印象中好似係。華僑新村咧都有啲呢啲叫做高層住宅㗎，咁呢啲咧，我覺得應該咧係宿舍嚟，數量唔多，但係咧有啊，應該係某啲部門嘅宿舍吧。哇！啱先阿叔話開價16萬。咩16萬呢？16萬一方啊，合理㗎。咁16萬一方，假設1000方啦，大家可以數口好嘅可以簡單計計係幾多錢啊？我覺得係合理㗎。廣州嘅呢一種類似嘅，其實唔係好多啊。講緊嘅係呢一種大面積佔地嘅一啲別墅，仲要係如此封閉性嘅咁靚嘅環境，咁好嘅管理，賣16萬，怎麼了？係咪先？咁啊好啦，我哋兜翻出嚟咧，咁就行到咗啱先我哋紅線女舊居嘅嗰一個路口啦。嗱，咁我打算咧係揾一條其他路咧出翻去嘅，就唔行翻原先個路口出去啦。咁我要睇一睇個地圖先。如果唔係咧，就唔知行咗去邊，一陣間咧兜嚟兜去咁啊，嘥時間啊。咁我哋嚟翻呢個路口先啦。好啦，呢個我睇咗大概嘅路線之後咧，又同大家睇一睇呢度咁可以行啦。因為呢個小學啊，我國語學校呢度咧準備放學，所以就會有好多家長咧佈喺度啊。咁我哋咧往翻邊邊行咧？地圖話往翻友愛路呢邊行咧，就行得落去噶啦。咁啊，先過嚟呢度擺先。
呢個團結路咧就一路向上轉，其實轉翻去啱先紅線女故居嗰度啊，其實佢係一個圈咁樣嘅。嗱，咁呢邊咧亦都可以落去。呢邊咧其實都係一樣噶，但係一條路咧睇起身冇咁順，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往友愛路嘅呢邊行。落翻去咧，其實靠近翻淘金嘅位置嚟嘅。隔離就係運動場啦嚇，小學運動場喺對面，呢個好正常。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我哋嘅運動場咧都喺另一個地方。大家去睇下呢個小學啊，哇！睇佢嘅配置幾好，好大嘅一個足球場喎。呢度有個小超市。嗱，我哋嚟睇下3800萬，哇！嗱，呢啲咧寫英文嘅，咁啊大家知咧，佢啲受眾咧係俾嗰啲喺呢度附近咧做生意啊，或者過嚟呢邊生活嘅一啲外國人啊。1000萬級別，喺廣州嚟講咧，其實都算係比較可怕噶啦。嗱，呢啲仲犀利，大家睇下。嗱，你冇睇錯啊，係1.6億、2.8億啊！呢就係我哋啱先睇到嗰啲點講啊，獨棟嘅4層天台精裝加車場啊！哇！2.8個小目標啊！毫不誇張啊！嗱，咁隨住時間咧，往後咧越嚟越熱鬧噶啦，呢度就話。因為咧啲學生哥咧就放學之後咧就喺度嘻嘻哈哈嘅喺條路度。啊，我哋又嚟翻我哋入口嘅呢個位置啦，跳英歌舞嗰度啊！咁今次咧，我哋唔行入口啊，我哋往住右手邊行翻出去。呢度寫住世貿大廈嚇，世貿大家睇唔到。咁即係話咧，其實佢係可以通翻落去呢一個淘金嘅。大家如果咧就話我哋嚟呢度參觀完之後咧，建議大家行翻呢邊落去。嗱，咁你就唔會行回頭路。咁同時咧，你行咗落去之後咧，去到世貿大廈，
基本上你係去到地鐵站嘅淘金站啊。咁但係又唔建議大家咧由淘金站咧行過呢度，因為咧大家可以睇到啊，我哋而家咧係一直往下行嘅，即係落坡㗎。如果你由淘金嗰邊上咧，咁啊相當於咧你要拆樓梯啦，咁你係上坡嚟㗎。咁我哋行得比較辛苦啲。呢邊咧已經係開始見到有呢一個高層嘅住宅啊，又唔叫高層啦，反正就係呢一個叫做鋼筋水泥結構石米外牆嘅樓啊。呢邊咧都係有零零星星嘅，有啲別墅喺度。呢個叫華僑之家。哦，華僑新村歸國華僑聯誼會啊，僑眷活動中心啊，呢度係。嗱，我哋已經見到環市東路啊，世貿大廈嘅嗰啲建築物啦。呢個有碌圓柱棟喺度嗰度就係啦。嗱，我完整咁帶大家行一次啦。嗱，嚟到咗呢度之後啊，大家記住啊，係呢個門啊。記住呢個門啊，有個垃圾站喺門口嘅。呢度有條樓梯，一行落去咧，其實佢就係世貿啦，亦即係友誼商店嗰度啊。好啦，咁啊，差唔多到我哋視頻尾聲啦，咁咧又要同大家咧準備咧道別啦。今期咧就行咗呢個華僑新村啦，亦都參觀咗紅線女舊居啊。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咧？我自己係覺得咧，廣州咧難得有啲咁樣嘅寶藏嘅叫做City Walk 嘅地方啊。如果大家翻嚟咧，有時間咧都可以安排時間過嚟睇一睇。咁對面呢度友誼啊，跟住大家中間見到呢個白雲賓館啦。呢個咧就係世貿啦嚇。OK， 好，咁我哋今期視頻咧暫時睇住咁多。咁如果中意我視頻，中意我嘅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嚇，並且咧點讚之後將我視頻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睇到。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好啦，咁我哋今日睇咗咁多，下期咧再見啦。下期更精彩，千祈唔好錯過。咁先，拜拜。